哋今日咧就嚟到金灣區啦。接到保利嘅領導嘅一個訊息咧，呢個何總保利何總嘅呢個訊息咧，有3個特價單位嘅，咁係81平方嘅呢個單位嚇，咁分別就8樓、17樓、22樓嘅81平方，對住呢個高爾夫球場嘅，咁咧就最平嘅132萬咧可以買到一間噶啦，即係132萬到150萬之間嘅內部單位，係啦。咁以前咧2年前我哋都帶個客戶去睇過啦，係210萬左右一間嘅，而家係直降到60到80萬之間一套總價嚇，咁就即刻過嚟呢度帶啲同事咁啊過嚟呢度拍片啦，作為一個宣傳嘅。咁而家咧就喺哥呢度啱飲完茶，啱飲完茶，咁咧就個消費嘅單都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度270幾，但係我買咗嗰個抵用券嘅，咁就6個餸啦，7個餸，咁咧就250幾蚊嘅嚇。對住咁嘅一個海景，呢個環境幾靚㗎。一哥呢度喺保利呢度咧都開咗2年幾，差唔多3年㗎啦。咁我有2期嘅業主，保利天和2期嘅業主咧都住喺呢度嘅，我都經常過嚟呢度飲茶嘅。咁成個環境啊，對住海邊都好靚嘅。咁呢度咧離華發商都好近嘅，咁5分鐘2公里就可以到達。南下咧就去機場同埋三甲醫院嘅。金灣嘅人民醫院咧就係三甲醫院，都係3公里嘅車程。呢度直落就係㗎啦，3公里。咁所以呢度周圍係方便嘅，而且咧係好多客戶咧，特別係香港街坊嚇，係好留意高爾夫球場同埋海景嘅一啲單位。咁接落嚟咧呢幾個單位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，可以望到金湖嘅湖景，又可以望到海景嘅3個景觀，全部一覽無餘。總價咧只需要132萬嘅啫，咁所以係可以值得睇一睇嘅。OK， 咁我哋食完你食過，即刻開片。嗱，咁我哋入去睇呢個筍盤之前嚇，喺出邊呢個位置都要介紹下點解有60%香港人買咗呢個盤嘅原因，係嘛？嗱，咁佢由華發同埋保利一齊打造嘅，國企同埋央企一齊去打造嘅呢個樓盤叫做華發保利天和啦。咁係對住我哋嘅金灣高爾夫球場嘅，同埋我右手邊嘅呢個情侶路，金灣情侶路啦，海邊嚟嘅，同埋有個金湖公園、濕地公園，咁都係自然保護區嚟嘅。咁所以呢個地方嘅環境咧係非常之舒適嘅，而地理位置嚟講嘅話咧係旺中帶靜啊。由港珠澳大橋口岸咧過嚟呢度咧只需要20分鐘嘅車程，一條直線鏟過嚟，經過紅河大橋，直接就可以到呢個樓盤啦。咁而呢個樓盤咧仲配置埋呢個業主巴士，可以直接翻到口岸嘅啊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啦。而喺我哋嘅背後咧呢個位置咧，就係頭先我喺呢度飲茶嘅一哥和宴啦。咁呢度咧係屬於成個保利天和嘅一個底商嚟嘅商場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度係商業配套都成熟晒㗎啦。咁而家咧佢入面嘅分佈咧係咁嘅，4期嘅住宅，仲有獨棟同埋連排嘅別墅。咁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3期嘅81平方。同埋140嘅一個示範單位啊，咁佢除咗呢2個則咧，其實仲有98平方同埋110平方嘅3房單位嘅。不過嗰個咧就冇示範單位，所以就今日就唔展示介紹啦。咁價錢都報一報俾大家嘅，81平方咁筍嘅樓盤咧，8樓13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如果係98平方160幾萬咧，都可以買得到嘅，望金湖嘅景觀嘅。140平方咧要去到250萬啊，因人而異啦。因為250萬，你喺金灣或者喺珠海其他地方，或者喺成個大灣區咧，你就有好多選擇嘅。成個區域咧，我哋北上咧3公里左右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嘅，車程都係5至7分鐘嘅車程，2點幾公里唔使3公里啊，就可以去到華發商都，係成個金灣區最大嘅商場啦。亦都有藝術展覽館、圖書館同埋我哋嘅萬豪酒店同埋霧林酒店嘅。咁南下呢度3公里咧，
就有我哋嘅金灣人民醫院啦，三甲醫院嚟嘅。咁再下面咧，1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金灣機場。無論地理位置或者交通方面嚟講，都係好適合香港人居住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原因啦。OK， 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直接入去睇樓。Let's go！ 嗱，咁我哋而家咧係上到嚟5棟嘅17樓啦，係要分享幾個比較特別嘅單位俾到大家啦。執樓嘅機會又有啦。嗱，17樓呢個單位咧81平方，當時我哋買咧要成2年前要成210萬賣嘅，正對成個高爾夫球場嘅就係呢個景啦。嗱，連個露台即係出邊嘅走廊位對翻出嚟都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嘅。咁而呢個景觀咧，而家賣嘅幾多錢咧？降價60萬，149萬可以買到呢一間17樓嘅單位。現場仲可以再傾一傾嘅嚇。咁22樓呢個單位咧就151萬嘅。咁如果係8樓嘅單位咧，就係130萬就可以買到一個81平方嘅2房大橫廳嘅單位啦。我哋而家先睇一睇呢個17樓嘅單位先。嗱，我哋呢度成個走廊呢個位置咧已經貼晒歡迎你回家噶啦，業主。咁所以我哋入門睇一睇成個內籠嘅格局先。嗱，佢係大橫廳嘅設計嘅。咁點解可以受到咁多業主嘅青睞咧？呢個戶型係因為佢成個空間咧係超級大嘅，雖然只有81平方，但係成個大橫廳咧已經係好大嘅空間㗎啦，包埋我哋嘅鞋櫃啦，所有嘅廚房嘅用具啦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你而家所見嘅即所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對住出嚟咧，有個非常之長嘅大露台嘅，有成6米長。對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高爾夫球景觀啦。而側邊少少咧仲可以望到海景嘅。而家呢個位置咧17樓下，下面就係我哋高爾夫球場嘅18個洞啦。嗱，而家你可以見到咧，前面有幾個人喺度行嚟去咧，就係打緊球嘅啲球員啦。嗱，咁喺我哋遠處咧就可以望到對面嘅航山城嘅。無能酒店正前方咧就係華發商都啦。華發商都後面咧就係我哋嘅藝術展覽館啦。咁全部都集中喺嗰度嘅。而離我哋呢個項目咧只有2公里左右嘅啫。嗱，我哋再睇一睇佢嘅房間嚇。佢呢個戶型好嘅地方咧，佢唔單止露台啊，佢每一間房咧都可以做到望到景觀嘅。譬如話呢個客房嚟講咧，佢係直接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嗱，如果我哋打埋窗出去咧，係可以直接望到前面嘅呢個海景嘅。嗱，我哋再移步過嚟睇一睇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巴閉嘅地方，3段式嘅洗手間，呢個好傳統嘅，咁冇咩好介紹。但係咧，兩面窗我哋一打開咧，都係對住海景㗎。你喺呢度沖涼咧，係對住海景嘅。所以以前210萬咧都咁搶手，都有人買咧，就係因為佢每一嚿地方都有景觀嘅。主人房包埋呢個衣櫃，整好俾你㗎啦。你入嚟唔使再坐衣櫃㗎啦，交付標準嚟嘅。呢度咧，我哋推出去呢面窗推出去咧，就係正對我哋嘅金湖景觀嘅。咁所以佢係做到每一個地方咧都有景可以俾你睇到，要麼就係金湖，要麼就係海景，要麼就係高爾夫球景。所以呢個咁嘅戶型140零萬，或者你低少少低樓產130萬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喺監灣航山城喎，唔喺珠海其他地方。你中山3萬，你都要揀地方買啦。呢度係好旺嘅一個地方，有咁靚嘅景觀嘅，我係強力推薦嘅。我唔係黑 sell，但係我係覺得我自己都中意，心喐嘅感覺，明唔明啊 ？OK， 咁我哋移步過去睇一睇84平嘅一個示範單位。我哋98平
110平咧，110平我之前有影過喺4期嘅，98咧我哋就冇設置樣板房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就睇84平嘅示範單位 ，Let's go！ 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3期嘅11棟嘅14樓啦，不過呢個 number 咧就唔係咁好聽，1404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250萬左緊啦，就可以買到一個4房嘅單位啦。嗱，咁入嚟咧係長廳嘅設計，對住成個監湖同埋海景嘅，不過佢嘅設計咧我唔係咁中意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我入嚟即刻撥咗呢埲牆咧，咁成個空間感咧就拉大好多啦。做成一個大橫廳，南北通透嘅。但係呢度撥咗呢埲牆咧，嗱嚟到呢個空間，呢個其實係一間房嚟嘅。咁你就少咗一間房，作為3房2廳2衛，但係成個客廳咧就有成7米長啦，7米嘅一個大橫廳啦。咁連住呢個陽台嘅，咁正對呢個監湖同埋海景，係啦。咁所以咁嘅設計咧，先係我想象中比較完美嘅一個設計理念。嗱，同埋咧，我哋望翻出去咧，佢下面嘅洋房只有3到4層高嘅啫，同埋下面有一個小學嘅，咁呢個小學嘅操場咧都唔會遮到我哋嘅視野，咁所以呢個景觀咧係成個盤嚟講係永久景嚟㗎啦，唔會再有改變嘅。但係250萬咧，我又覺得有啲貴喎。咁頭先我哋睇嘅81平方百零萬咧，嗰啲就可能剛需或者係喺金灣區嚟講咧，就有競爭性嘅一個價值啦。但係呢度咧稍微會高少少，因為佢有景嘅一個單價咧會貴啲嘅。OK， 我哋睇下成個整體嘅空間。長廳嘅一個設計做成一個南北通透，佢嘅餐台咧係擺咗一個長嘅餐台，然之後係6人嘅一個設計嘅 A6 型嘅廚房咁樣連住過嚟嘅。有少少中式古式嘅一種感覺嚇，佢嘅一個設計。但係到時我哋交標咧係全部統一去交收嘅，就唔係呢種牆布啊、牆紙啊呢種傢俬啊就冇㗎嚇。我哋望翻呢一邊嘅景觀咧，佢係可以望到少少嘅別墅景嘅，同埋我哋直望過去咧就係航山城嘅一個區域啦。咁呢個別墅景咧，佢基本上就望唔到高爾夫㗎啦，因為高爾夫喺我哋嘅當面嘅，係啦冇錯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入面嘅3間房啦。頭先呢度我哋有睇過，呢個係其中一間房，大致望一望得啦。咁轉翻過嚟咧，就係比較細嘅一個房間，呢間係最細嘅。當然啦，佢擺到一個孖5床咧，都做到3邊6嘅。咁景觀就麻麻，因為係望住對面嘅樓嘅。呢度係3層式嘅一個階梯式設計，作為更衣室分離。出邊咧就係一個洗手嘅區域嚟嘅，係啦，都係望到金湖同埋海景嘅。咁我哋第3間房係稍微會大少少啦，不過最爭啲嘅係都係望住高爾夫嘅一個別墅景同埋樓望樓，景觀就一般嘅。睇埋最尾一間房，呢成間房間咧係整體嘅空間感咧係大咗好多嘅。米8個床，3邊落，完全冇問題。呢個位置咧，佢仲做咗佢嘅顏色咧係白色嘅，咁所以我哋肉眼去睇咧睇唔出，但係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做到2電嘅一個衣櫃嚟嘅。左男右女全部都可以分開嘅嚇。咁呢個設置咧要同大家講下嘅，佢到時交標咧唔係浴缸嚇，因為正常一個男浴嘅一個區域嚟嘅。佢只不過裝飾咁樣展示俾你睇，所以正常一個男浴區域同埋我哋嘅廁所、洗手盆咁樣嘅一個交標。咁呢個單位咧250萬，隔離嗰個咧就大概230、240度啦，相差10到20幾萬嘅一個區別。但係隔離嗰個咧本身嘅設計已經係橫廳嘅一個設計嚟㗎啦，咁所以兩個戶型對比下係價錢爭少少，但係咧景觀就爭好遠啦，因為我哋對住呢度咧
係遠處可以望到海景嘅，隔離嗰個03單位咧係望唔到海景嘅，佢只能望到監湖嘅啫。嗱，我放一個康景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。呢個大雲廳同樣都係4房嘅一個設計，係同呢個單位咧係好大嘅一個分別嘅成個格局。咁嗰個咧就景觀可能稍微嚇睇唔到海景，但係都靚嘅，因為成個監湖咧係盡收眼底，價錢就可能平20萬到。當然啦，呢個價錢咧放喺監灣區嚟講，咁嘅景觀又可以望到海景，珠海嚟講的確係比較稀缺嘅，同埋價錢係合理嘅。因為情侶路啊，或者係你同嘉灣啊，你冇300幾起步咧，你係買唔到海景嘅單位嘅。但係我想講係，如果你250萬，你放喺其他地方，中山或者江門，你要買別墅咧，可以連埋裝修買到一個83平嘅別墅㗎啦，同埋望到湖景嘅。咁所以睇下一個性價比，我覺得係。如果以250萬嘅樓價嚇，你可以選擇嘅地方或者選擇性咧會更加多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呢個盤咧，我哋頭先開頭有講過啦，81平方、98平方都係150萬到160萬左緊，同埋咧3期嘅98平方高層咧，同樣都可以望到金湖嘅，同樣都係3房2廳2衛，只不過少一個房間，但係唔需要攞多100萬出嚟。買呢度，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所以我哋講緊嘅一個都係性價比啊。當然，如果你哋睇咧，我今次咧只不過放一個81平方同埋一個140平方嘅。咁如果98平方咧係性價比嘅，81平方咧都係性價比嘅。因為81平方130幾萬到150萬咧都可以買得到嘅。OK，咁今次視頻就咁多，拜拜。